各位主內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要分享一個人生是最重要的題目。那個題目是什麼？大家讀一讀，人生是什麼？何價？這個價就好像是價錢，或者叫價值。大家看新聞，最近一幅名畫就是在西方的達文西。你說達文西我不識，但有他畫的畫你是識的，他畫一個叫蒙羅麗莎，我現在網絡有一個姊妹都幾似佢。呢個蒙羅麗莎咧，即係叫微笑嘛。咁咧500年前畫嘅咯喎，幅名畫咧而家喺法國嘅巴黎。咁啊，你入去睇咧，仲要咧規定啊，啲人咧唔能夠擁得太埋啊。咁啊，原來好得意嘅，你任何角度睇佢咧，你都望到佢好似對你咩啊微笑。點不知而家又發一幅更重要嘅名畫。又是達文西畫的，就畫咧係男人嘅達文，男人嘅蒙羅麗莎。咁呢個男人嘅樣咧，同蒙羅麗莎咁上下，不過佢係男性嘅。咁呢個樣係邊個咧？基督徒你就知噶啦，好似就我哋心目中所相信嘅耶穌基督，就耶穌像又係咁大嘅啫。咁啊，原來咧就失傳咗幾百年啊！哦，竟然咧幾年前揾翻喎，咁你要經過好多嘅鑑證噶嘛？證明真嘅，真係呢個達文西畫嘅，哦，咁就不得了啦。咁呢幅畫咧，名畫嚟啊嘛，咪值幾多錢咧？而家拎出嚟拍賣啦，即係價值啊。咁啊，前排咧嚟個香港展覽嘅，唔知有冇人睇過啊？我冇睇過，得報紙睇過啊，個相好靚，即係咁一幅人像啫嚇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快去到邊度買咧？就去到紐約嗰個拍賣廣場，起價幾多錢咧？1億港幣，哇！開價啫噃，1億港幣。你諗下，500多年前啊，達文西畫咧，佢都唔知道黃摩畫嗰幅畫咁值錢嘅嚇，因為呢幅係畫嘅耶穌像。世界上有好多人畫畫，嗱，你同我畫咧，可能5蚊都冇人要。調翻轉嘅，我哋畫嘅畫咧，我俾5蚊你啊，你收我幅畫啦，可能有人要喎你幅畫喎。但係喺大概幾十年前。在巴黎一個寒冷的冬天，就發生一件很感人的事。原來呢住那些舊樓，住這個3樓的就是一個窮的畫家，2樓呢就住了一對姊妹花。這個窮畫家呢就很喜歡畫抽象畫，怎不知那時呢就不喜歡抽象畫，喜歡什麼啊？喜歡實物畫的嘛，他是超時代啊。咁所以佢畫嗰啲畫咧，拎佢個畫室咧，嗰個主人得，我擺埋一邊。咁於是佢行翻去咧，就咦？點我幅畫喺邊度？佢話：你幅畫都冇人買嘅，你去擺咗個貨倉凍喺度，即係好唔俾面佢啫。咁個老闆好唔客氣，唉，而家唔興，唔會流行呢啲咁嘅抽象畫咧，畫啲實在啲啦。咁去到門口咧，佢擺鎖蕉，佢話：你翻去唔該，你畫下蕉啦。畫幅蕉咧，佢樣啊黃黃地好睇啊，有人買呢幅畫啊！哇，佢覺得佢好大侮辱啊！我係畫抽象畫，咁你叫我畫實物畫，咁啊，佢真係攞住棵蕉咧就翻屋企。咁啊，去到二樓經過啊，原來嗰個家姐咧坐喺樓梯，就同佢講：，唉，好慘啊！咩咁慘？原來佢細妹咧喺幾十年前患咗種病咧，就冇得醫啊，而家有得醫，就叫肺咩啊？肺痨啊！而家就好簡單啦，肺痨嗰陣時冇得醫嘅，咁咪瞓喺張牀咧，係咁攰啊攰啊咁啊，佢話唔得啦唔得啦，咁佢又去探佢啦，啊見到佢一個18、20歲嘅少女啫嘛，唔通就喺度等死咁？咁啊原來咧嗰個家姐同佢坐喺個樓梯度講嘅心事，佢話我妹咧就多愁善感啊，硬係咧攰啊攰啊咧，硬係覺得人生咧好似冇乜絕希望。但是有一樣嘢就燃燒起佢個希望，就佢瞓喺張牀咧，就望向窗出邊。咁原來咧，窗出邊咧就有棵攣藤嘅植物，咁啊攣下攣下咁啲嗰啲葉啊，佢硬係咧覺得就嚟落大雪啦！啊，如果啲葉落曬咧，就係人生嘅咩啊再見嘅日子。唉，勸極都勸唔聽。咁嗰個畫家望下，啊，係喎。那埲牆咧，仲有好多葉喺度好咗，但係佢個家姐話聽，可能咧今晚一場大雪吹咁啊，
吹曬啲樹葉，執翻枯枝咧，突然朝一見到，哇，冇曬樹，咁佢人生好似冇曬希望，可能咧即係抑鬱病啊，死先都唔係肺病。咁咧呢個畫家攞住棵蕉咁啊，行翻上三樓，點解嗰晚真係落大雪咯？哇！一場大風雪，第二朝啱啱天光，咁啊嗰個家姐都唔敢拉開啲窗簾啊嘛，點解個細妹就話？家姐，幫我拉佢，拉佢，拉佢。佢睇睇下嗰啲雨仲喺邊度。咁後屘佢唔好意思啊，拉拉開睇，哇，嚇咗一跳！成棵對面個牆，嗰棵蘭藤嘅植物咧，竟然咧真係落曬啲樹噃。佢幾乎想冚翻埋咧嗰個窗簾，唔好俾個細妹睇啊。但係細妹唔得啊，俾我睇下啦咁。咁啊，拉開拉開俾睇。咁佢細妹就瞓喺張牀度望，就望到嗰啲蘭藤嘅植物。哇！心情大悦喎，即係興奮。哇！好似有人生嘅希望。於是嗰個家姐佢話：唔係喎，我睇好似乜嘢都冇啦，得翻啲枯枝啫嘛。點解你睇到咁有生氣嘅嘛？於是佢睇清楚。哎呀！好在佢原來啱煲緊水，係睇唔清楚。咁啊，天暗啊，陰。原來咧，嗰棵植物咧，蘭藤咧，竟然剩翻1000一塊樹葉。哇！就冇跌咗落嚟喎！哇，你奇蹟啊！咁你冇理由成棵嘢都吹曬樹，就剩翻嗰塊冇吹落嚟噶嘛？咁佢望，哇，真係靚，仲綠油油喎！佢連紙都覺得奇蹟喎，點解有塊樹冇跌咗落嚟咧？咁啊，點解即係下邊咧有啲人喺度大叫？哇！咁啊，因為佢細妹睇唔到，佢睇到啊嘛，佢屙個拖鞋，哇！原來喺雪堆上咧有人趴咗喺個地下，即係咁。咁啊，見到有把樓梯，有把梯，就咧就搭正喺佢二樓嗰度，即係話咧佢瞓喺度咧就睇唔到把梯嘅，佢只係睇到把梯，啊佢就知道嗰個邊個啦，嗰個邊個啦？大家知唔知嗰個邊個？就係嗰個好窮到老賭，唔中意畫實物畫嗰個畫家。佢原來聽到呢個消息啊，佢翻去啊，即係動起床板，好，我一生人咧。就係畫呢幅實物畫噶啦，唔畫香蕉，畫咩啊？畫一塊樹葉，就呢塊樹葉就連住嗰啲枯枝黐咗，就即係唔係黐啊，就遊咗上去啫嘛。即係你如果你埋近啲咧，就睇到嗰塊係假噶啦，但係遠咧就望係真噶嘛。即係話呢塊樹葉咧，就竟然可以救翻咩啊？呢個女仔嘅生命。一塊樹葉，你行出街值咩錢啊？但係嗰塊樹咧，就對呢個女仔嚟講咧，就係生命嘅代替。哇，有生命！今日你睇到呢個少年的官去揾耶穌，佢要揾人生嘅最大嘅價值。嗱，呢個價咧，原來就唔係講價錢，就唔好似嗰幅名畫值幾多億到啦，一個價錢。但係你同我都知啊，一個人對一樣嘢嘅睇法，最有價值係咩啊？最有價值啊！即係譬如你而家位先生坐喺度，我唔識你，我望到你，你最有價值係咩？係你嘅生命，係咪？你坐嚟有生命。如果瞓喺棺坐度冇生命，有咩價值啊？你扮到幾靚都冇用啦！戴隻成手玉戒指啊、鑽石啊，仲弊俾人偷曬嚇！即係對呢個人已經冇價值、冇意義啊！佢已經拜拜咗啦。最有價值係個人仲坐喺度啊嘛！個人嘅生命。就是、最有價值，所以聖經講就你就算賺得全世界，如果賠上你嘅生命，你要換你嗰個生命，換全世界啦。舉例好簡單，全香港有幾多億？全香港有幾多億？我諗超過100,000億港幣，100,000億肯定。你話中國有幾多億咧？有1,000,000億，加埋個土地值錢㗎嚇。但係聖經話咧。就算你賺得全世界，即整個地球啊，換你一個人嘅生命咧，我唔換啦。哇！你所以你話人嘅生命係幾寶貴啊？所以以前咧就唔覺得人嘅命唔係好寶貴啊。以前中國，而家唔係啊。而家啲中國人咧出到外邊有咩醫鬱啊，即刻打電話俾邊個啊？你知啊？打電話俾大使館話：我呢度危險啊！原來咧中國咧有個規例啊，派咩啊？派軍艦啊，派飛機嚟接你嘅。佢都知道咧，我哋嘅。中華人民共和國啊，我哋國民咧嗰、那個生命好價值好大噶，即刻送翻你翻去中國內地啊！哇，你人嘅生命啊最有價值，
所以呢個少年嘅官，今日你要大開眼睛。聖經話佢咧跑嚟見耶穌嘅，佢著住一個好靚嘅官服。少年，請問你幾多歲？今日你啊唔識嗰啲弟兄姊妹，今日你知道呢個少年官係幾多歲啊？幾多歲？聖經冇講，但係佢聖經話咧，佢從小就守律法嘅喎。一陣問埋你噶，究竟幾多歲開始守律法？少年人呢，猶太人呢，是幾多歲呢仲叫少年人嘅？嗱，今日你知道答案啦，20歲啱唔啱？唔啱啊！你都知道啊，唔啱。牧師冇嚟講得咁容易俾你估中。30歲咧，啱唔啱？都係少年人，又唔啱，又俾你估中。再高啲都係叫少年人噶，答案就係咁多歲，幾多歲？40歲。我哋香港，我哋中國人咧都冇叫40歲仲叫少年人啦。都叫年青人啦，或者咩而家青年才俊啦嚇，啊攞嗰啲咩十大啊，都係40多歲啫嚇。但係咧，猶太人咧仲保守過我哋中國人，40歲一結咗婚有十蚊仔都係叫少年人。但係對一個猶太嘅少年人，40歲可以做到官啊，難能可貴。因為佢嗰陣時喺俾羅馬人統治，喺耶路撒冷大概10,000嘅猶太人，咁羅馬咧俾佢只管自己，就成立一個工會，就70個人。咁呢個少年咧，當佢40歲好啦，佢都可以做到70個一份子啊，難能可貴。通常呢70個人咧，其他69人啊，我估計佢哋嘅年歲係60以上，先可以做到呢個官。佢40歲就做到啦。但係咧，佢唔怕醜喎，佢跑嚟喺馬太福音就話佢咩咧？就跪喺度喺個路上啊！嗱，即係等於今日我自己著得咁光鮮啦，我一行出去考明街。羅觀塘道嗰度，啪咁跪喺度，見到一個30多歲嘅人啊，然後話我想得永生。咁啊，隔離啲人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呢個西裝友著到咁市正，見到個人著到咁普通，佢話我可以做乜嘢得到永生？哇！咁你個個就唔係望住我嘅，望住邊個啊？就望住嗰個人。哇！乜你咁咁犀利噶？可以俾你永生？究竟你咩咁架勢堂啊？哦，就係耶穌。他說我要做什麼可以得永生，現在他知道什麼呢？他人生這40年他得到什麼？財富有沒有？有，因為後面說他憂憂愁愁地走，因為他甚是什麼？富足，很有錢的喔，你想想40歲這麼有錢，那些錢從哪裡來？你說，牧師你這麼喜歡問那些不太知道的馬當，你猜的，你猜一下有幾方面有錢嘅啫？一承受遺產，第二賺翻嚟，第三咧就來歷不明，係嘛？來歷不明，承受遺產唔知道，究竟做官賺唔賺到錢咧？唔係好多錢嘅啫，啊，做咗唔係好多年嘅啫嘛，40歲啊嘛。咁啊後邊咧，其實耶穌講呢句説話就係針對呢個少年嘅官，佢好有錢啦，佢有家庭啦，有細蚊仔啦。他有什麼名譽、地位？你想想幾十萬人裡面他可以做到個官，真是光宗耀祖的嘛。他得到上世界上你和我都得不到的東西，但他有沒有滿足啊？沒，即他很聰明，他知道我人生就不只是幾十年的，幾十年之後還有的，即是將來離開這個世界之後我還有的生命就叫永生，所以他想得到永生。咁啊，跟住個問題，點解要問耶穌咧？因為耶穌行好多神蹟奇事啊，好奇妙啊！只有耶穌可以俾佢答案啊嘛，佢所以問耶穌啦。嗱，佢現在已經得到好多啦。嗱，今日好多啊長者望住我啊，我只係坐前面一個後面嘅長者。喺你嘅人生裏邊，其實你都唔錯啦。你活到70、80歲咧，即係好穩穩陣陣啦，見嚇健健康康。佢後面有一個長者同我講，佢人生最緊要咩？佢講個答案啦。人生你都估到個答案。人生最緊要咩？如果年紀到到70歲、80歲啊，最緊要咩啊？行得、食得、走得咩？係咩得啊？五個得啊！咁啊，即係最緊要咩啊？咁啊，大家講啦，最緊要咩啊？啊，健康。咁你話健康咧，唔能夠反對，梗啱嘅，梗係要話健康啦，最基本噶嘛。你有錢買唔到呢個健康啊？咁所以年紀大咧，最近咧流行一個俗語嘅，我哋温故知新，叫五老啊。你年紀老咧，
有五個腦，呢五樣你有咧就 very good 啦，非常好啦，啊就可以放心。咩 good 咧？啊，第一 good 腦咧，腦健健康啊，咁啊你正話講咗啦，腦而有健康。第二個腦咩啊？有關係噶，叫腦本。你同意喎？你冇老本咧，你成日唔夠錢啊！你啊食飯都唔夠唔得噶嘛，係嘛？即係生活啦嚇，老本。第三個咩咧？啊，你老巢，老巢啊！而家香港個個都緊張啊，老巢即係地方住啊！你冇得住就慘，瞓街咩係嘛？啊，咩公屋又好，咩都好，你有得住翻得嘅，有得住嘛，冇瞓天橋底噶嘛係嘛？咁啊，三啊老巢。咁第四個咧就幾好嘅，第四個。叫老伴，伴啊，伴侶嘅伴，咁啊唔係個個有嘅啫，但係有最好啦嚇，有人陪你過一生，唔係咧對住四埲牆翻去咧，咁啊睇電視都唔睇得咁多啊嘛，所以咧鬧下交都好啊，壓下頸都好啊，點同你講下嘢啊嘛，咁啊即係人緣係咁啊，啲人唔講嘢咧，又冇人回應你講嘢咧，好痛苦啊，所以我翻去咧學習，我睇咧我講兩講，我佢你寫得唔錯喎，有陣時你怪自己做嘢，嗱呢個即係唔識做人啊。佢其實就唔係想你答咩問題，總之你知道你存在，因為係，哦，咁都好。你冇十問九唔應嘅，做咩事啊？啊，咁所以咪點解啲人咧養狗好咧？養只狗咧，狗同我傾一傾。我養人，你都冇嘢傾啊！咁所以養狗有解釋嘅，即係個老伴咁啊最好啦。第五嘅老咧就好緊要，亦都係有老友啦，啊啲老友好啦，傾下偈啊。啊，捉下棋啊，行下山啊，有啲娛樂啊，即係人生咧就五路好。誒，今日盧牧師送俾你第六個路。嗱，再講一次啊，老咩啊？老健。第二老咩啊？老本。第三老咩啊？老巢。第四老咩啊？即係老婆啊，或者老公啊，即係老伴。咁啊，第五個咧，老友。咁啊，做到第六嘅，你有呢個先最完美。即係前面五個咧，係你一生啊嘛，係咪啊？幾十年啊嘛，你會過去噶嘛？就算你好似邵爵士啊，都係一百零幾啊，係咪？啊，邵伯你都唔錯，一百零幾啊。咁你諗下，你活到一百歲咧，可能講又唔知識又唔識，都幾慘。咁啊都唔緊要啦，真活到啊！但你活到一百十歲點啫？有一日都要歸咩噶嘛？嚇！咁就要解釋人生咧，就唔係你幾十年。第六樣嘅老家。咁你正話牧師你咪講老巢啦，嗰個老巢你住嗰個屋嘅啫，但係原來神話俾你咧，你要翻老家咩咧？呢個天家，天上嘅家。你冇天上嘅家，你兩手失哦。有人問你，你離開呢世去邊度？哦，唔知道。咁用我啲民間信仰咧，就俾我阿爸信道教啊、道士啊。咁你死咗之後去邊度？又經過呢條橋，咩橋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奈何橋。一陣跌咗落下邊，跟住就俾嗰個咩啊元羅王審你一輪。咁你如果你運氣好咧，會輪迴啊，輪下輪下咧，所以輪得唔好有貓啊狗啊有烏蠅啊曱甴啊咁啊。輪得好你就輪翻做人啦，好啲咪做仙啊嘛咁啊。即係你會好混淆啊！哇，真係咪真嗰啲嘢？但係今日話俾你聽嘅答案咩？就係呢個少年嘅官佢追尋咩？佢追求永生係啱嘅。所以耶穌好中意佢嘅喎，耶穌一見到就喜歡佢喎。他說你為什麼稱呼我做良善，原來猶太人呢對神的稱呼是絕對的良善，那即是說你跟一個絕對的良善神來講說話，好了，你既然說我是神，好了，我現在給你一個標準答案，他說你還缺少一樣，他說你有沒有遵守律法，他說有，他說遵守律法，猶太呢很著重呢，他們由小就守律法，他覺得守完律法呢他得救了，猶太人有幾多律法守知唔知啊？又唔知道，你唔知嘅，一今日知啦。原來咧，佢將嗰啲律法咧就編成一本書，叫《拖拿書》。拖拿呢個拖拿嘅書咧就623条。嗱，記住啊！你諗下一個猶太人咧，就死背爛背，仲難過我哋大學中庸論子啊、孟語啊。由細個咧就要背呢623条律法啦，要到背到滾瓜爛熟喎。所以呢個少年官話咧，我從小就遵守律法，特別猶太人咧先背邊幾條咧，就十條戒命，一陣會解釋嘅。咁咧，佢話我從小就遵守，好啦，而家就正話問你個問題，究竟猶太人幾多歲開始守律法？幾多開始死背爛背？幾多歲？三個答案揀一個，4岁、5岁、6岁。
四歲啱唔啱？唔啱。幾歲？六歲又唔啱。五歲啦，五歲啫。你諗下，六歲先讀小學，猶太人五歲就要背律法，係背到滾瓜爛熟嘅。咁咪背律法，因為背十戒先。咁咧，耶穌就讀俾你聽啊！你睇嗱，嗱耶穌讀俾你聽啊，戒命你是曉得嗱，你留意佢慢慢讀啊。不可咩啊？奸淫。不可咩啊？殺人。不可咩啊？偷盜。又不可咩啊？作假見證。然後第當孝敬父母啊，原來係第五條，就到第幾條啊？第九條。讀到第九條之後咧，呢、这個試驗官就插嘴啦。你睇佢點插嘴喎？得，那人說：這一切我從小就遵守了，從小即係五歲開始，我就守緊啲律法啦。請問你，當耶穌準備讀第幾條？这個少年官好聰明，佢就插入去：嗱，這一切我從小遵守。咁第十條喺邊啊？喺出埃及記第二十章嘅十七節，第十條咧就是耶穌準備讀嘅，係啦，一齊讀。不可貪戀人的房屋，也不可貪戀人的妻子，並他一切所有的。不可貪戀人的妻子啊，仲有咩仆婢啊？即係啲奴仆啊，嗰啲婢女啊，然後就牛啊、驢啊、驢啊，並他一切所有。即係咧，你唔可以貪戀人哋嘅嘢。原來呢個少年嘅官咧，佢有咩罪咧？佢好聰明啊！耶穌，你唔好讀第十條，所以佢截咗佢啊！這切我從小遵守。嗱，你留意咧，我點知佢冇讀第十條？因為耶穌後邊就針對佢，一陣會講嘅答案。耶穌準備讀第十條，佢話得啦，我從一切遵守，因為我第十條守唔到啊。所以佢點解嚟問耶穌要得永生啊？嘛，就佢守律法嘅時候，佢知道啲律法咧，佢守唔到啊嘛。呢條就係守唔到啦。請耶穌你唔好讀出嚟，我就貪心嗱，就解釋咗。點解呢個少年咁有錢？除咗佢遺產，除咗佢賺翻嚟，其實咧有好多佢見唔得光嘅錢咧，就變咗佢自己嘅錢。但呢啲錢咧，佢據為己有，幾日都唔拎出嚟噶。所以耶穌就好似開佢玩笑。嗱，你今日睇呢段聖經咧，你就話俾老牧師聽，咁我唔信耶穌啦。哇！你睇耶穌講你話咧，英文叫好 harsh， 即係好哇，要求得咁高啊！你睇下耶穌點啊？耶穌聽見了，就説。你還缺少咩？一件啫，你一爭一樣嘢，爭乜嘢咧？就係、是、你要去啊，翻屋企啊，變賣一切，將你啲動不動產咧，就變翻動產，即係賣曬啲田產啊、屋啊，變咗錢，然後咩啊？就分給所有嘅窮人啊！哇！你一切所有嘅錢，然後分曬俾啲窮人，仲難嘅就係要跟從我，點做我門徒？嗱，你睇見呢段聖經咧？如果好多啲長輩咧，有啲紅寶仔有幾十萬嘅咧，牧師得啦，我唔會信耶穌。咩信耶穌咧？聽日咧就拎嚟俾王傳道咯。呢個咪紅寶仔啊嘛，要變埋一切所有啊嘛，嚟交嚟教會啊嘛，又六王傳道啊，呢兩位王傳道咧就分俾啲窮人。啊、哎，咁我得救喎、啊！哇，乜咁難嘅、啊？要賣曬屋企嘅嘢俾耶穌，咁先可以得救。咁我唔信啦。咁啊啱嘅喎，乜耶穌講嘢有冇講錯嘢？唔係講錯。因為耶穌係針對呢個少年人嘅問題，佢唯一嘅一樣嘢爭一樣嘢啫，佢道德唔錯噶啦，就爭呢樣咩啊？貪心，貪心過唔到呢家關，所以當耶穌叫佢變埋一切所有，佢就憂憂愁愁點啊？我走咗去添。咁然後先同彼得講嘛，啊，真係駱駝啊，穿個針的眼咧，仲難過啲有錢人信耶穌。所以呢句説話又唔好誤會喎，牧師，你基督教都麻煩。哦，咁我有錢就唔信啲耶穌噶啦，啊啱啱啲窮人信曬得噶啦嚇，然後咧嚟教會攞錢嚇，唔係，係針對呢個少年人，係佢貪財、貪心，放唔低咩錢財，佢憂憂愁愁咁走啫。所以彼得話：，我已經放棄一切所有跟從你啦。所以耶穌就講呢、这個點解係第十條啦，就係、是、後邊嗰句啦。佢話：人為咗神嘅國撇下咩房屋、妻子、兄弟啊、父母啊、兒女啊。沒有今世不得咩百倍，就來世得咩永生。呢、这個永生就係你將你願意咩放低你嘅罪嚟到耶穌面前，等佢拯救你，唔係靠你嘅咩道德、學問、思想、錢財、背景，你可以得永生。冇啊，
冇人可以靠自己去得永生。喺北宋啊，即係宋朝有個好有名嘅學者，你識嘅，又係詩人，又係填詞家，叫蘇咩啊？蘇咩？蘇東咩？識唔識啦？話蘇東坡，蘇東坡人真係聰明絕頂。咁佢好中意咧，就同嗰啲禪師咧就對話喎，即係表示佢自己聰明啊嘛。啊，咁啊有一日朝頭早咧，佢見到個禪師，就同佢對話啦。佢話咧：你學咗咁多禪道啊，啲佛學啊，唔該你用最簡單嘅説話講下佛學嘅精義，最精義，唔好講長篇大論啦，簡簡單單講咗個最重要嘅思想得啦。哇！嗰個禪師話：俾佢咁問一問咧，即係快諗諗。OK， 好就做好準備。佢話咧八個字得啦，我八個字答咗你，八個字得噶咯喎。咁啊，呢八個字又幾啱啊，意思嘅。諸罪就莫作，即係所有嘅罪咧就唔可以做啦。諸啊，即係所有嘅罪，我就唔做，莫作就唔去做啦。後邊咧就積極嘅正面，眾善奉行，即係所有好嘅善事咧，我哋去做啦咁啊。哦，幾啱聽我又嚇，明唔明？非常好啊！即係壞嘅事就唔好做，好事就做曬佢。咁你就係我哋嘅佛學嘅精義啦，蘇東坡。咁啊，蘇東坡下個面幾有道理啊！你知啦，佢要表示佢仲有道理噶嘛 ？OK， 我話俾你聽，我研究咗好耐啦。你講係啱嘅，不過做唔到。佢三歲孩童啊，都當知道啊，即係三歲嘅細蚊仔都明白呢個道理啊，諸罪莫作，忠善奉行咁。但是八十老松，八十歲的老翁行不得啊！即係你越行呢個道咧，你就發現如果有爭啲嘢，邊一個人可以話自己完美啊？冇人冇啊！請問我哋在當中有冇邊個話我係從細個都冇犯過罪嘅，冇講過個錯嘅説話，冇得罪過人哋？啊！你而家呃佢係冇可能嘅啫，真係冇可能嘅啫！啊，由細個已經有啦，唔好話大個。細個已經有罪啊！牧師細個細蚊邊有罪噶？你有冇講錯啊？我親身經驗啊！我講過細個都已經有罪俾你聽啊！就我個女嗰陣時喺美國，佢自己咧就係七八個月開始識行路嘅。你知啦，啲細蚊仔行路咧行得唔係好正噶嘛，就跌下跌下。咁所以買一種叫 walker， 即係嗰啲幫助行路咧一個圓圈嘅咧。咁佢自己就撳住佢。啊！佢係咩車啊？係學行車圓形嘅，所以佢唔會跌嘅。佢啱係竇住佢喎。咁我就去探一個弟兄。咁啊，弟兄就啱又生咗個女。佢個女咧就細過我女個零月啦，就學行緊。咁我個女咧一開門入去就見到個學行車，你知上面有啲玩具，就好開心咁見到佢話嗰啲玩具。咁啊，你知佢已經行得唔係好正嘅啦，就即係就跌就跌咁都要行埋，想摸下啲玩具。哎！一個唔使教嘅環境就出現咗啦，嚇咗我一跳。佢就行到埋去嗰個學行車，嗰、那個細嘅個幾月嘅細蚊，即係其實大家都唔識嘅嚇，又冇咩細仇啊，老實講係咪？啊咩咩冤仇，啲咁細個係咪？佢竟然咧，嗰、那個細佬女咧，即係得六個零七個月，佢就識得自己保衞自己，唔俾佢埋你啊！即係話呢個係我嘅，你做咩埋嚟搶我嘢？咁咯，我已經有個思想喺度啊！咁啊點樣表達咧？佢又唔識鬧人啊，咁佢唔識啊，但佢只腳識喎。哇！我都未見過細蚊女，肯定佢爸阿媽唔會咁教。嗱，邊入嚟咧？你就踢佢啦咁。咁冇理由咁教嘅，基督徒嚟噶嘛？呢個點啊？嗱，我示範佢只腳咧就喺個學行車裏邊就伸咗出嚟喎，依隻手就撳住個學行車，嗰只咁啊，即係踢咗出嚟喎，嚇到我女咧，即係就到啦，即刻騰騰切。嗱，佢又識騰喎，唔知即係就踢中你啦嘛。請問你？一個六歲咪六個幾月嘅細蚊女，點會識得用只腳踢人？梗係佢爸爸媽媽唔可以教佢，冇人教嘅。呢個罪嚟就係、是，即係好嘅你講係保衞自己，唔好就我話你踢你兩腳，啊踢咗你先算，啊理得你啊！你諗一個六個月大嘅細蚊仔已經識得咩？識得犯罪嘅情真係，啊唔使教佢嘅，啊識得偷嘢食。我再講個細蚊仔嘅犯罪，呢個牧師嘅孫。咁牧師一次咧就去探個孫，見到個孫好開心。咁啊，原來個孫咧就食緊糖。咁嗰個牧師就話：，你食緊咁多糖，就俾粒我食啦。你知佢成手都係糖啊。
咁你咁多粒糖，俾粒阿爺食，好普通啫。啊，你嗰個細蚊仔幾聰明咧，過度聰明嘅啫。其實呢啲罪嚟嘅。啊，阿爺啊，好啦，我請你食糖。咁啊，但係你啊，合埋眼先啦。佢叫合埋眼喎。點不知阿爺咧又仲醒目，牧師啊。咁佢合埋，其實就睄佢做咩啊？啊，原來咧佢真係。肯定又唔係佢阿媽教，佢阿媽即係佢個仔嚟噶嘛，佢阿爸呢啲乜咧？阿爺黑埋眼先啦，佢原來將口裏面嗰粒糖拎出嚟，即係我會請你食粒糖嘅，不過咧就係我口嗰粒就唔會呢粒呢粒咁正，我點你食啊？一微搣微搣紙啊嘛，你都邊個教佢咧？佢拎完自己粒口啦，佢擘大口啦，阿爺咁啊將自己粒糖俾阿爺，即係佢手上嗰啲糖咧就繼續保持翻。哇，奇妙啊！真係，你又覺得好奇怪。咁啊，細嘅細蚊仔都會識呢招嘅，冇人教啊，唔使教啊。即係原來犯罪喺裏邊嘅。當人要犯罪嘅時候，得罪神係佢裏邊已經有嘅。所以唯有咩？你肯放低，你唔放低，耶穌冇得救你。今日你要放低，就好似嗰個另外細蚊仔，有個細蚊仔有次就伸隻手入個花樽裏邊。點不知掹唔掹出嚟？掹唔掹出嚟咧就痛啦嘛！你知佢個樽頸好窄嘅，咁係咁褪啊，褪啊褪啦，夾住隻手咪痛啦，咪呱呱叫啦啊！咁佢阿爸咧就見到哇，咁啊想掹佢，其實掹唔到，你越掹咪越痛咯。咁阿爸咧為咗救個仔隻手啊，竟然咧就打爛個花樽，即係好唔忍心。嗰個花樽咧幾萬蚊係咩咧？係乾隆時代嘅景泰藍，你見過景泰藍好靚喎。咁你一搏搏爛嗰個花樽，就掹翻隻手，佢揸住個拳頭嘛，啊！咁佢都覺得奇怪，你入得嘅應該出得啊，啲入樽出唔到。佢原來佢揸住個拳頭啊，咁如果爸爸打爛個花樽之後就，阿仔阿仔，你開個拳頭睇下，你其實開個拳頭咪可以咁樣嗱，你咁樣入去啊，你開翻個拳頭咪應該咁樣褪翻出嚟噶嘛。佢因為佢揸住個拳頭啊嘛，揸拳頭佢梗係大過嗰個樽頸啦，咪出唔到你啦。咁啊打爛啦，算啦，係咁啊，即係話阿仔啊，你放翻開個拳頭我睇睇。唉，放開拳頭，啊佢爸爸真係心都實埋。佢咩事啊？佢原來咧就玩緊啲叫 lego，lego 中文叫咩？落嗰啲落咩？即係砌積木嗰啲，佢唔係啲膠嚟嘅，粒粒嘅咧。啊 lego 啊，佢跌咗粒 lego 落個花樽裏邊，佢就伸手落攞翻個 lego 咧，就夾即係咁啊！你伸手攞咪要咁樣先掹翻出嚟嘅，揸實個拳頭先掹啊！佢就唔肯放低嗰個積木，就喺度揸住嚿積木。即係話，如果你肯放低個積木，咁你咪手縮翻嚟，又補翻住佢，咁啊，掟翻個積木都出得嚟嘅啫。嗱，人就係咁啊，原來就係好固執嘅，揸住呢個世界唔肯放，理得你啊！係啊，我嘅人生我乜都有啦。但原來有一樣你冇嘅，就係永生。今日你要打開心門接受耶穌基督。咁耶穌啲點樣救我哋咧？喺度，你嚟咗教會咁耐，見到呢個十字架，原來佢係甘心樂意為我哋釘喺十字架，流出佢嘅寶血，洗去你同我嘅罪。當我哋喺認罪悔改嗰一剎那，耶穌基督就清咗解決咗我哋嘅罪。我哋罪解決咗，我哋就唔需要死，我哋就得到永生。與神同在，直到永遠，好得無比。耶穌基督就要拯救我哋脱離罪惡、脱離死亡啊嘛！所以你得到耶穌基督，你咪得到永生，你就唔再需要呢個世界嘅打滾。係啦，就算你攞咗啲五老，你有老健、有老本、有老巢、有老伴、有老友又好啲，但你有一樣冇啊，老家冇啊嘛！你將來離開呢個世界，兩手一伸，你去邊度呢？原來聖經話聽，你只要打開你嘅心門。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個人嘅救主，一生嘅主，你呢個老家就有啦。你離開呢個世界就有咩啊？有把握。我哋去邊度啊？去天堂，翻到神嘅家裏邊，與好多我哋弟兄姊妹啊同聚啦，與神同在，直到永遠。我哋同心禱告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我奉主嘅名發出嘅邀請，真係喺我哋人生裏邊，好似呢個少年嘅官。他得到財富了，他有家庭，他有個名譽地位、知識學問，但又點呢？原來他沒有永生，他很害怕，他要來到耶穌的面前，就算跪在那裡，都要求耶穌說我做什麼得到永生。
感謝主，你俾佢一條真正嘅出路，放低佢所有嚟跟從耶穌，放低我哋裏邊嘅罪，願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一次過死去捨生，洗去你同我嘅罪，罪得到解決，嚟到耶穌面前得到個悦納，得到拯救，得到呢個永生。有邊位朋友，你願意打開你嘅心門嘅？我今日要信耶穌，要得到呢個永生。因為喺我哋人生裏邊冇辦法用金錢、財富、學問、知識買得到嘅呢個禮物就是永生，我要得到。有邊位朋友、邊位長輩，我要信耶穌得永生。你可以喺座位輕輕舉手，我為你禱告。我要信耶穌得永生。邊位朋友，你已經嚟過好多事啊！梗係感謝主，信耶穌開唔開心？開心，唔係好開心，係咩啊？非常開心，感謝神，因為我今日喺2017年，今日幾月啊？10月幾號啊？29號，而家幾點啊？12:05，我係人生裏邊我第二個生日，而呢個生日係直到咩啊？永永遠遠，有冇咩添？有位朋友佢話我可以信耶穌啦，仲有冇咩？願神賜福俾你，今日你要得到呢個永生。的禮物，好，我一起同心禱告。慈愛天父，我們滿心感謝讚美你心恩，因為你是生命的主，你是永恆的主，你是在十字架上面流出寶血寫我們的生命，以代替我們罪和死生命的主。當我們願意打開心門接受耶穌基督你，我們得到這個豐盛永恆的生命。感謝主，你有朋友他要接受耶穌基督，願主你賜福給他，走你人生的道路是有耶稣基督与他同行，永生就在他心中，就在将来我们天堂上。感谢主你，让主你继续赐福，继续保守带领他人生的道路。感谢主，听我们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求，